好，歡迎大家咧再次嚟到咧物理工作室嘅呢個 channel 啊！我哋今日咧會再幫大家咧解釋下一啲咧mechanics 力學上面嘅題目啦。我哋今日睇咧2013年 Paper 1A 嘅第7條咯喎。嗱，呢條咧個答中百分比咧相當之低啊，得25%。嗱，咁呢一條咧，我哋首先望下個題目嘅情景究竟係點先。嗱，題目嘅情景咧係一個我哋熟知嘅情景嚟嘅。而家有一個盒喺度啦，呢個盒咧受到兩個力所影響喎，分別就係2 Newton 同埋12 Newton。當你受到呢兩個力嘅影響底下，呢個盒咧會以一個 constant speed 恒定速率咧就會向我哋嘅左手邊移動嘅。呢個就係我哋嘅 situation 啦。嗱，題目問乜嘢咧？就係話，如果一陣間我哋12 Newton 呢個力咧消失咗，咁作用喺呢個盒上面嘅 net force 正力會係幾多呢？嗱，點解呢條題目嘅答中百分比咁低呢？我相信其實就係呢條題目呢，其實係問咗兩個小問題先可以令到同學呢得出正確嘅答案嘅。嗱，第一個小問題就係乜嘢係 constant speed 啊 ？constant speed 恒定速率會導致一個乜嘢嘅物理情況啊？好啦，咁我哋先解釋下呢個問題先啦。如果你要達到 constant speed 恒定速率，亦即係話個 net force 正力要係0嚟㗎。咁即係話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公仔入面，我哋已經可以估到個 friction 摩擦力係幾多咯喎。咁我哋望一望咯喎，你要令到向左同向右加埋嘅力係一樣，所以我哋應該可以估到個 friction 摩擦力會係2加 F。會等於12，亦即係 friction 摩擦力係10 Newton 啦。咁我哋就係解釋到呢條問題嘅第一步。好啦，第二步就係其實呢條問題係想問一個所謂 friction 摩擦力嘅特點。乜嘢係摩擦力 friction 嘅特點呢？ friction 其實係 opposed motion 同運動方向相反，所以我哋一陣間俾個圖你望下先。嗱，如果我哋切走咗12 Newton 嘅力，咁個情況咪會變成咁咯。但係呢個盒依然係向左邊喐嘅。咁 opposed motion 同運動方向相反，自不然個力會指向右手邊，咁咪同運動方向相反咯。咁頭先計過咯喎，呢個就係 friction 嘅大小 F， 咁所以我哋嘅正力net force 會係幾多啊？好簡單嘅喎 ，net force 正力就係2加 F。頭先計咗 friction 係10啦，2加10，所以就係12 Newton。當日呢條題目嘅答案就係12 Newton 啦。嗱，今日咧我哋就去到呢度先咯喎。下一集我哋會再為同學咧去解釋下一啲 mechanics 力學上面同學常犯錯誤嘅題目嚇，下集再見，拜拜。